絕頂，一覽眾山小。光明頂，陶傑，特別嘉賓歐陽乃尖。本節目只代表主持及嘉賓個人意見。講呢啲陳茂波講到侵啦嚇，今晚啊唔講時事住嚇，講個話題啊清高啲，就係繪畫美術。今晚嘅嘉賓咧犀利嘅，喺香港咧係一個本土嘅水彩畫家嚇。咁啊，你問我咧，我認為而家香港有3個叻人嚇，都唔係完全而家個名都有同一個字，一個就黃霑，第二個就少爺霑，第三個就歐陽乃尖。歐陽乃尖嘅霑叔咧，畫呢個水彩畫、水墨畫、鋼筆速寫，即係畫香港個街景咧，即係可以見證啊香港變幻60年期間咧，你亦多次咧係翻大陸寫生，同埋去歐洲咁。到而家你個造詣咧，真係可以講話到咗一個高超嘅境界。加埋你位公子啊，歐陽應齊，亦係中港台聞名嘅文化人啊。咁啊，霑叔啊，咁啊，點解你咁中意畫畫啊？支筆攞起手放唔低啊！講係上咗癮不歸路不過冚唪唥都係好嘢，唔係嗰啲不歸路嚇。咁我自細咧就都係中意畫畫噶嚇。喺鄉下嘅時候咧，就喺地堂啊、牆壁啊，咁啊喺牆腳執啲瓦片，即係而家嘅啲摩登嘅粉彩咁上下啦嚇，瓦片隨處啊咁畫，咁畫又係真係畫上癮。到嚟咗香港讀書，咁就接觸真正嘅美術開始咁啊。其實畫畫咧就到真係大個仔咁，你又先開始踏入真正嘅畫畫。咁又係一畫又上癮啊！咁我連選職業咧都係選美術。咁啊，以前咧屋企做街市生意嘅，咁啊安排我喺雜貨鋪做企檔口。其實做雜貨鋪好悶有人賣嘢咁就包下收下錢啊。我就唔願唔做，寧願就去畫畫，又寫下稿喺報紙度投稿，咁又搵啲零用，咁搵下都得喎，呢個都係可以係職業喎。咁越寫越多，咁寫下真係做喺畫家嚟。咁個過程咧就係畫速寫唔夠癮，又轉下用毛筆，係咪可以嘗試下用中國畫嘅方法去畫咧？咁當年咧就關山月黃琦嗰啲老畫家都係喺香港，受佢哋啲影響嘅，喺報紙成日見到呢啲速寫，咁當然有樣學樣，咁人哋喺度投稿，人哋係約稿，我就去投稿，咁結果整下就變咗我又被約稿啦，咁長寫長有咯，畫完速寫，畫素描，又畫水彩畫，又畫國畫，又畫埋油畫，咁有啲新嘅材料咧，好似亞克力油粉彩乜都係嘗試下。咁其實咧好多嘢，好多種唔同嘅媒介嘅畫，在我歐陽乃尖嚟講咧，都係嗰樣嘢，係我隻手畫出嚟嘅，即係唔同工具咁解啫。咁其實油畫啦、水墨啦、鉛筆啦、鋼筆啦，其實都係
喺我隻手畫出嚟嘅作品啊。嗱，我就唔係第一日識歐陽乃尖噶啦，點解今日想請佢上嚟講下嘢咧？即係都有啲懷舊，因為40年前咧，我自己讀初中咧，嗰陣時我喺灣仔一間業餘嘅美術學校，叫嶺海藝專。咁嗰陣時咧，有個叫盧巨川先生，佢係畫鋼筆畫，哇！佢手鋼筆畫都係好獨特，有英國風格。咁佢嗰陣時係嶺海美術學校嘅校長。咁咪另外一個畫油畫叫梁任本就校監。嗰陣時我就初識歐陽乃尖，佢就着件夏魯威咁咧，着對涼鞋，夜晚嚟搞135水彩正物咁我上下週末班，我就未正式上過佢堂。不過嗰陣時同時每星期日仲有一班畫家咧，佢搞一啲團體叫旅行寫生。藝術之友逢星期日朝頭早8點鐘喺佐敦道渡船街轉角嗰個南洋商業銀行集合咁交10蚊，咁一齊上巴士，哇！嗰陣時全香港四圍去西貢青山灣哇！荔枝窩流浮山，我嗰時係每個禮拜日見到歐陽乃尖咁滯，如是者都長達4年咁我嗰時記得咧，歐陽應齊咧，你位令公子得嗰約莫係5、6歲、6、7歲咁至多都係頂籠8、9歲。徐山炮啦，3個仔女你又帶住徐山炮，佢哋喺度捉伊恩，咁你喺側邊畫畫。嗰陣時上晝一張，晏晝咧就喺附近啲村店食碟乾炒牛河10銀嘢度，然後咧飲完杯茶咁2點鐘又開工，繼續開工係咯。咁上下各晝咧各一張，叻嘅咧都畫到2張，甚至3張啦。有時畫落雨啲雨點咁，你畫水彩打落嚟，又有另一隻效果。做嚟哇！嗰陣時除咗歐陽乃尖咧，仲有好多水墨畫家。呢個鄭家鎮先生，華僑日報副刊編輯，任真漢，留學日本嘅，佢嘅耳仔有啲失聰哇！犀利啊！嗰時仲有一位前輩伍步雲畫油畫我嘅油畫咧，嗰個風格都犀利，有少少梵高再加中國山水。我哋叫佢做禾種春。佢嗰隻真係犀利，哇！我真係嗰隻咧，佢可以用油畫溝到嗰啲石青亂工咁樣。不過佢以前後生嗰啲寫實基礎就好紮實仲有其他啲1、2次去過嗰啲，我見過啲周公理咩嗰啲，有時都搭下呢啲上一代老一輩嘅，有時候睇下啲後生仔搞乜科咁又。嗰時你歐陽乃尖你係40零出頭啦，30幾啫，30幾歲係屬於少壯派。咁即係以少壯派嚟講咧，係得你歐陽乃尖當時同埋有位陳求安係非常之嗰個功夫係好突出，連啲老鬼都喺側邊一路睇一路讚咁我嗰陣時就偷師有時又畫唔成，咁畫得半幅睇真係睇到尖叔嗰啲水彩技巧一層層飄染有如神筆估唔到眨下眼呢有40年好啦，網絡819年03.com 笑傲江湖，光明頂，指點江山，笑傲江湖，光明頂。陶傑特別嘉賓歐陽乃尖。今晚特別嘉賓歐陽乃尖咧，我諗起40年前咧，我同歐陽先生出去寫生咧，哇！嗰陣時香港啲鄉村風味哇！可能沙田一個舊墟
大埔墟啊、大埔坳啊、流浮山嗰啲一片泥灘，係嗰陣時香港啲風景畫唔晒。哇！而家你睇落你入岩岩巉巉，起埋啲西班牙別墅啊、舊車胎場啊，啲天氣又污染啊，係嘛？真係冇晒人啊！講起舊車胎或者啲拆車嘅嗰啲車場咧，我畫過一張畫，喺嗰個拆車場嘅門口整一個樓咁將嗰啲車拆鎖咗佢就斬件賣。係我形容好似燒臘檔賣燒鵝咁，斬件掛喺嗰度，咁亦都好似嗰啲移植內臟咁。呢個肺又啱邊個用？呢個腎又啱邊個用？嗰陣時你歐陽乃尖寫生咧，先一班街童喺側邊睇。嗰陣時啲差人唔會理。近年咧，你有單花邊新聞，係咪喺街嗰度俾啲保安趕你？以為你咧唔知做乜嘢，話畫畫嚟做小販啊，即畫即賣，賣埋報紙啊，即有眼不識泰山，定係嗰啲警察，我唔知啊。呢啲事好多嘅，喺廣東道一個大廈嘅行人道上邊，我就驚唔好阻人啦，咁就縮咗去佢個花盆後邊畫，咁嗰啲保安咧就抄我出嚟，你病埋花盆後邊都係喺度行乞啊！咁我話唔係啊，畫畫啊，唔係啊，當你小販喎。咁我話行就得啦，唔俾我坐，我行得唔得？行就得，通街都係行。咁我行住畫畫好難喎，企得唔得？企又唔得啊！人哋個個係只准你行啊，唔准你企咁。咁結果咧就叫我企出去蘭河外邊嗰度，就唔係私人地方啦。我話嗰度車死我噶，你負唔負責噶？我幾廿歲嗰陣時係90年代90年代初期，我都年紀大啦。喂，咁我企翻入嚟得唔得啊？哇，咁你唔企就企過對面畫咯。我話就係要畫對面，點辦啊？咁講好耐，我就死都唔願走。結果佢又話報警，佢報警係另外一回事，嗰度冇報警。總之係唔俾我唔俾我企喺度畫，咁我就唯有畫兩筆，褪一褪位，都係行蝦咁。因為我死纏爛打，我畫咗一半咯。當你乞食當我乞食又當我做小販咯。咁嘈一輪咧，佢話你都係藝術家噶啦，咁臭脾氣。咁要一個人，要一個佢啲下屬管睇住我，由頭到尾畫完一張畫。另外一個地方咧就係灣仔郵政局。舊嗰個郵政局啊，大道東啊，而家係古物諮詢咩委員會嗰度嗰間屋仔好有型。係啊，咁我坐喺佢對面街喺度畫，嗰個地方咧又好窄，我就坐喺半邊身係喺佢所謂私人地方係有瓦遮頭嘅地方，半邊身咧就係喺坑渠邊。咁你知道我係死纏爛打嘅人啦。我話喂，阿 Sir 啊，我一半就喺公眾地方，一半就喺你私人地方，咁你要我坐出幾多寸咧？咁我喺度緊計較，咁我一邊計較一邊畫畫啦。其實嗰個係拖延政策啦吓。正下佢話要報警，咁鬼殺咁嘈一班神運嘅街坊阿伯阿婆婆咧就群起為我說好話。一個白衣公喺度畫畫，又唔係做小販，又唔係阻街，阻乜鬼啊街啊！而家企喺度坐喺度打牙骹嘅人仲多過畫畫嘅。係啊，咁佢講我唔掂，就話要報警。我呀好啊，你要報警，我都想你報警啊！你報警咧，咁你
差人嚟到咧，我幾乎畫完啦，係咪？咁啊，佢話，結果我話你報警我就唔走啦。如果你差人嚟到，我冇喺度，你報假案，好大件事咯。係啲婆仔啲姑仔咧就好嘢咁啊，結果咧佢窿窿地就打電話俾個老闆，老闆又責成佢，你多鬼事啦，咁坐喺度。所以呢個世界即係啲奴才啊，揣摩上意咧，硬係咧，即係會做多兩分嘢。不過咧，好彩就香港，若果你鄰近地區遇到啲城管啊，兜心口踢埋嚟啊！佢已經冇命啦！新聞之後繼續同歐陽乃尖傾偈。午夜會高峰，煮酒論英雄。光明頂，陶傑，特別嘉賓歐陽乃尖。喺香港咧，又有藝術發展局啊，有西九啊，咁政府又話好多扶持嗰啲民康體啊，呢啲似乎但係啲民間嗰啲食 Q 保安呢方面嘅修養麻麻地嘅，佢哋啲機械人咧，乜嘢都係話係咪話上邊嘅意思係嘛？咁佢又打份工，好難講嘅。咁打份工點啫？咁呢個唔係理由嚟噶嘛，大佬嚇。咁佢怕失咗份職業啊嘛，咪就係按照話上頭要咁啊咁做咯。你有冇問過上頭係邊個？梁振英定曾蔭權？咁唔知啦，總之係佢話啦。佢認為佢話得事嘅人啦。我哋以前喺殖民地時代寫生母語嗰啲，喺新界啲陀地夠惡啦啩，未人試過有人問我收片陀地都俾面咯，就係俾面嘅噃。嗰陣時即係江湖人士啊，咁樣係嘛？即係有時擔下凳仔俾你飲茶，咁邊度會走嚟收保護費㗎？係嘛？而家呢啲咧喺嗰啲市區嗰啲食 Q 保安咧，呢啲變為一個咧官僚資方機構，正而家阻住佢地球轉係嘛？因為佢哋都好似唔懂畫畫呢樣嘢，覺得畫畫係小販啊、乞食啊咁，都轉唔到呢個彎啊，冇辦法。咁最近呢，喺尖沙咀嗰個市政公園嗰個廣場嗰度咧，我又坐喺屋檐下畫畫。咁因為日頭好曬，咁我就褪入一級。上咗去有個瓦遮頭嘅地方，咁個保安就出嚟，喂，我哋呢度係私人地方啊，上頭唔准人企喺佢屋檐下私人地方畫畫噶。咁我話咁我去邊度啊？哇，你就係一級，你坐出一寸咧，嗰個石級下邊咧係街嗰度咧。就冇問題啦，唔係私人地方。咁我話如果我坐出去咧，更加阻住你個門口喎。我話冇所謂，嗰條街唔係我門口嘅事。咁我就繼續喺度曬太陽畫畫啦。暈噶噃會，自得其樂啦。眼麻係啊，好辛苦。咁行過一個阿叔，喂，行入去啦，企喺度曬太陽做咩啫？坐喺度，我同埋個學生咁陪住曬太陽。佢話：我講起呢件事啦咁迫於無奈啦，入邊好陰，又唔坐得，咪喺出邊咯。喂，小事嚟我門口，咁我就開埋嗰個帳篷遮住太陽。裁縫鋪做洋服嘅，開埋個帳篷，你係坐喺呢度冇問題，呢度完全係我私人地方咁，冇話為嘅咁。咁仲我俾埋支蒸餾水，咁我真係出路。呢啲咪地產霸權嗰啲屋苑啊，呢啲咁樣樣。以前啲唐樓啊，有禪鳳啊、士多啊、裁縫啊，呢啲好有人情味啊。係啦，而家你香港唔知咩世界啦，係嘛？真係不知所謂啊！咁你睇而家咧，即係嗰個香港啲美術教育咧，好似話你呢一種咁傳統嘅水彩風景啊。講透視掃描根底呢啲咧唔係咁多嘅，應該。而家嘅即係話啲現代美術咧就唔講呢一套嘅，
講創意，甚至有啲基本技法都唔理，都唔使理嘅，你有創意就得噶啦。咁啊變咗有啲學府出嚟嘅學生咧，就滿肚知識，實際技巧咧就好似欠奉。咁啊益咗啲市井嘅美術班即係嗰啲美術畫室，咁啊私人教授嗰啲，咁就好多人喺嗰度學到啲真真正正嘅基礎課程咯你有咗基礎課程嗰啲技巧咧，嗰個創意咧就憑住你啲實實在嘅技巧咧就可以發揮淋漓盡致。而家佢哋個講法唔使基本技巧噶，你有創意畫出嚟就係咯。咁客觀上睇起嚟咧，就好似唔夠班嗰啲咧，冇乜基礎技術嗰啲咧，就係而家啲人好時尚，啲家長冇判斷力啊嘛。家長根本唔知唔識最而家尤其是啲 BB 嗰啲翻去諗住劈低佢會湊少2個鐘頭。係完全係呢樣嘢。係咪話真係接觸到美術咧？係嘛？即係禮拜六後生嘅啲年青夫婦去拍拖，有人同佢管細路，幾好啊！咁你不如去托兒所咁好啦，唔好無謂走去整呢啲咩美術班啦，係嘛？因為你而家唔全個香港係一個怪現象，到而家都未話有好多美術學校，仲有一個真真正正嘅。我記得40年前咧，有一位畫家叫黎炳超啊，就做兒童繪畫班做到發達嘅，收尾應該移咗民去咗首開先河啊。係啊，咁呢啲你，但係而家啲美術咧，你冇基礎唔得。你嗰陣時喺邊間美專嗰度讀書？喺香港美專有，即係彌敦道嗰間。彌敦道嗰度普慶戲院隔嗰啲，齊白石題字嗰個。之前係嗰間學校嘅之前嗰啲，係登打士街嗰啲。咁校長陳海英係咯，不過佢就收學費。係收學費，咁梗係啦，唔收學費點維持啊？咁就有好多個，即係李劉丹嗰啲咧，喺嗰度教梁錦本陳祖澤以前好多個嗰啲老師。係九巴個老細同名同姓仲有個黃朝歡黃朝歡捉住我哋手教一個好好嘅老人。係咁我係受益於嗰一班咯。黃朝歡油畫咁肥肥矮矮咁樣。當年我哋嗰個嗰幾個同學啦嗰個10大同學啦，咁其實我哋自己組織一個畫會，咁當年咧學生就已經係搵埋一班人，就係出街畫畫咁，所以喺街上畫畫係一個開始，到而家仲係喺街上畫畫。嗰陣時你真係首創香港街頭寫生。唔係首創，之前喺報紙度咧有黃琦啦搞版畫嘅國內嘅人，就關山月啦，咁喺新加坡翻嚟經香港，又喺香港畫好多速寫嗰陣時仲有個影相陳迹都係話速寫畫家係啦，佢又影相之餘，我又同埋佢一齊隨街去畫，佢就去離島去大澳多，變咗大澳契爺，咁我又偷佢光，踎嗰啲魚棚喺魚棚有冇播埋嘢喺個船？有喺嗰度噶，好遠喎嗰陣時。坐船去大澳咧，經東涌沙螺灣，哇，3個半鐘頭。係啊，見過鬼啊爬黑，喺個船唔過夜點得啊？但係去到咧，真係另一個世界遠離繁囂啲鹽田仲有嗰2條涌咁樣係真係有一個。嗰陣時有鹽田香港少有嘅地方。洋蝦醬而家嗰度都好靚嘅，嗰度啲山水一個格局咧。有個高山山嶺下邊咧，嗰啲魚棚嗰啲棚好矮
風景好靚，真係靚。如果作為遊客唔熟悉大澳生活嘅咧，都幾快樂。係，如果你深入到所謂深入民間嗰啲咧，就好多悲慘故事。表面好風光，大概而家就真真正正嘅就好多好多風光。海秩序灣你都有去啊？海秩序灣啦，甚至講起當年嘅鹽田咧，而家西貢嘅南圍都係鹽田嚟嘅。蠔涌蠔涌出邊南圍都係鹽田啦。而家香港冇鹽田啦。冇啦，哇！嗰陣時6幾年、7幾年都仲有。嗰陣時哇，去到西貢都好過幾個景㗎啦，蠔涌一個景啦，行咗白沙灣啦，再行去西貢墟嗰啲舊屋啊咁樣樣啦，係嘛？當年仲係單程路嘅時候咧，一個時候係上，一個時候落咧，去西貢就好遠嘅，好遠。係一個當年如果去鹿頸咧，又係好遠嘅。咁啊，係咯。講翻轉頭就係藝術之友嗰陣時就包價專程巴士就去嗰啲咁嘅地方啦。係平日去唔到嗰啲，咁啊去嗰啲地方。我嗰陣時7點鐘起身喺灣仔搭油麻地小輪，趕過佐敦道，趕過佐敦道俾10蚊咁嗰陣時團長李流丹，亦係一位油畫家，師叔徐悲鴻，越南華僑哇！另外嗰啲嘢仲有一位黃顯英揸飛人啦，啲水彩都係好嘢，佢係教授嚟嘅，呢個肥佬咁佢嗰手水彩咧好有風格，有中國特色，又好誇張嗰啲線條誇張，幾好噶，亦都係性情中人。佢個徒弟叫黃創華，係佢都係學到佢個中三味。咁嗰陣時話仲有鄭家鎮嗰啲都成日去嘅。呢個有啲你哋嗰陣時有個庚子畫會，係成班人。庚子畫會一班老國畫家，鍾總咩大三元咁成日飲茶即席揮毫合作噶咯。喺好多地方啲酒家咁每個禮拜一次，有時係高興得上嚟一個禮拜2次咁。嗰陣時係幾興旺㗎。而家冇呢啲嘢。而家好似啲人都嗰一輩人唔喺度之後，而家啲人提唔起勁，即係話積極圍埋一齊畫畫嗰就。而家啲生活節奏緊張，嗰陣時真係悠閒好多。嗰陣時禮拜6咁有啲抽啲時間出嚟都得。嗰陣時長洲都兩個都好多景啦。長洲係啦，上嗰個山上邊直情係中國山水畫布局噶啦。啲魚帆嗰個山頭落嗰個啞鈴形嗰個咁嘅島中間嗰啲長洲黃波爺咪就係專畫香港黃波爺係啦，長洲啦，而家機場嗰個地方咁佢畫好多大嶼山黃波爺畫到好多呢啲畫，佢又係嗰陣時嗰啲旅行團啲搞手嚟嘅，成扎人包括畫家有啲行山客咁。而家啲80後90後好似冇乜邊個咧興呢啲嘢。如果打機代替一佔領中環，打機代替一齊，打機冇人嘅。呢個咧嗰陣時出去寫生咧，係畫得多係同個大自然山水前有一個心靈對話。哇！你望住個青山灣，即係你覺得後嗰啲山同埋嗰啲陽光啲水同你講緊嘢㗎。而家對住啲玻璃幕牆冷咁，咪翻大陸啦！大陸有啲地方好多。大陸真係山明水秀㗎。我有一次去喺粵北粵北梗好多景，粵北梅州嗰邊同江西邊境我就係嗰啲地方啦。哇！翻山越嶺嗰度好有條古道以前上京考試必經嘅。梅嶺嗰度係啦，落嚟南雄一帶咁。珠璣巷華南華子咩嗰頭我早20年
就係每年都有一兩次咧，一班畫友就去真係廣東北部。廣東話唔晒啦，咁係深入到去湖南一個叫做水口嘅地方，原來真係陶淵明寫嗰啲古仔一模一樣，一條清溪入到去一個從未有外人到過嘅村落，佢哋係一個林區種樹嘅，咁啊入到去真係抱住啲細路啊咁睇奇景咁睇我哋一班人。真係好似佢有啲少數民族添，苗族啊、彝族啊，去到蓮園嗰度就係苗客家人啊。好啦，網絡8819035.com。人傑地靈，光明，多少天下事，盡付笑談中。光明頂，陶傑，特別嘉賓歐陽乃尖。講到寫生咧，而家香港冇乜得剩啊，大陸反而真係三世都畫唔晒。而家雲南啊、貴州嗰頭好多咧，好靚係啊！哇，嗰啲即係青翠啊，幾廿層啊，嗰啲綠色嗰種豐富法，梯田啊，啲梯田係影住嗰啲天空嗰啲雲彩啊等等。喺雲南嗰個自然境界嘅色彩咧，即係藍天白雲。香港係睇唔到嘅，雲南嗰啲顏色咧就比香港靚好多，即係等於我哋去到歐美，個天好藍，啲綠色好多，香港一個深藍色，而家變咗窮山惡水，殘山淨水。冇啊！你自己搞啊，冇辦法啦，係要喺度揾銀嘅，係未係咁玩，係咁掘係咁起咁啲有氣質呢？一個城市咁樣。講下而家香港城市咧就畫新派畫係啱嘅，一個玻璃幕牆反咗啲光，唔得嘅，蒙查查咁唔知見到乜，枯燥嘅不堪嘅呢啲嘢，呢啲唔係自然嘅，呢啲嘢係人工同工業嘅，有乜好玩係嘛？你嗰陣時上咩台灣咧都好多景啊！台灣風景好靚，好靚。南部係啦，台南你有冇去過？台東墾丁公園啊，台南少少地方去過。不過你知咧，七十年代啊，左右派係老死不往來，去緊台灣好大罪㗎。你嗰陣時係咪喺普慶戲院畫嗰啲？南方影業公司嗰啲電影招牌少，我就係嗰啲演出嗰陣時去畫速寫畫過一啲嘢，畫電影嗰啲招牌咧就係另外一啲朋友去做嘅。你嗰陣時我記得去過上海畫過蘇州河鋼筆速寫，有一本速寫畫集灰色面係嘛？係啊，70年代嗰個叫做係啦，叫做速寫畫集，4個人嘅，有陳家鎮、陳求安、陳積4個，麥正都有就係華東嗰一次華東旅行翻嚟就出一本咁嘅書。你老哥有一次75年應該都成班去咗泰國啦，係咪？由鄭家鎮帶隊同埋一班攝影朋友，係啊。翻佢嚟都畫過好多大幅嘢寫咗好多稿喺中國航空公司即係舊告羅士打行嗰度隔離開畫展嗰陣時畫展係嗰個一個地點係好好細細地開好多次展覽嗰陣時係啊，成日喺嗰度，我都同你一齊有份開過幾次。係咯咁上環嗰陣時有幾條街好好玩，一條公園巷。公園巷個圓拱形嗰條街真係似歐洲意大利嘅，意大利嗰啲特色拆晒啦，而家冇鴨蛋街嗰啲鴨蛋街一個圓拱門係啦，而家鴨蛋街唔知仲喺咩度？鴨蛋街而家咪變咗嗰個咩國咩大國
咪遠咩大廈嗰度有幾級樓梯，有個水池嗰個地方咯。係咩？而家就係即係花布街啊、鴨蛋街啊，拆咗啦，拆晒咯。嗰度而家就變咗個摩羅廟街啊，摩羅坊啊，係咯，摩羅廟街就上環、中環再上一啲嘅半山區啦。你以前我細個嗰陣時，日本仔嗰陣時喺香港㗎，聽講。喺鄉下淪陷就走出香港，又到香港淪陷又走難，翻鄉下。你鄉下邊度？新會。新會近北街嗰度41地方，嗰度風景都好啊，風景唔錯嘅。咁所以嗰啲橙樹培養咗一個歐陽乃尖中意畫畫。細個嗰陣時就喺竹樹坡啊、石橋邊啊，喺度釣魚啊，咁成幅自己係生活喺畫裏邊。哇！你嗰啲畫咧，即係畫冊最早嘅1952年，哇！真係話啲記錄咗香港嗰陣時嗰啲街景風貌啊！哇！嗰陣時真係而家冇辦法揾翻上環嗰啲嘉咸街啊、威靈頓街嗰啲菜欄咧，哇！啲雞啊通街走啊，係啊，好出。我都記得荷里活道文武廟對面有一個擺喺鋪賣嗰啲舊鐘錶嘅，係而家都冇咗啦，乜都冇。嗰度本來嗰條街咧好多景啊，冚唪唥都高樓大廈，以前啲瓦頂嘅屋，冇人3層樓啊，地產霸權啊，咩都咁樣搞到咧嚇，而家咧冇晒情趣。仲有呢個以前嗰個公眾四方街啊、廟街嗰度嗰啲樹啊咩咯，你同你老友啊陳求安啊嗰陣時都畫好多。係咯，廟街咁，嗰度有一個油麻地差館，油麻地差館出去咧就舊時都係有避風塘啊，又有啲即係佐敦道附近咧又有好多啲船啊，好多船，好多啲南洋啲木頭咁擺滿晒，啲風景寫之不盡，嗰啲長木啊，係咯船廠啊。船廠仲有一個景，你又中意畫船廠，我都成日有時同你嗰啲香港仔啊，鴨脷洲係鴨脷洲香港仔嗰陣時，又有造船做嗰啲木魚。好啦，多謝歐陽乃尖先生啊，下次得閒再上嚟傾下畫畫的日子。多謝。